Thank you.
You know. Thank you.
又污糟糟咁，系咪真系你噶？咪敷咗只乌鸦出嚟喎？我生嘅一定唔会搞错嘅。唉，佢仲系 B B 嚟，佢大个咗就会变靓啲噶啦。你哋以前系咪咁嘅样噶？大洪水之前嘅嘢我已经唔记得晒啦。啊，时候都唔早啦，系时候帮佢煮饭啦，拜拜。大勇啊，宝宝大个咗，系咪真系会变孔雀噶？佢第日一定会好聪明嘅啫。咁如果佢又蠢又丑样咧？我都唔知噶噃。不如我哋帮佢祈祷啦。哦，好啊。等我将佢插喺自己身上面，咁我会变得好靓咯。
A B C D E F H。F G 后到乜嘢啊 ？F G 后咪到 H 咯。F G 系 G 啊！我哋鹦鹉世世代代都系靠把口噶嘛，你要同我记实佢啦，继续背啦。A B C D E。早晨啊！宝宝，乜原来系你啊？吓得我啊！不如我哋一齐去河边玩个。咪嘈啊！唔得啊！都未背完书，继续背啦。我有啲乜嘢唔同啊 ？A B C D E。我靓咗咁多，鹦鹉妈妈都唔赞我靓。通我仲未够靓，鹦鹉仔啲羽毛五颜六色，真系好特别啊！有啦，等我喺佢身上面偷偷地掹一条羽毛插喺自己身上面，咁咪会变得好靓咯。下次一定会有人赞我。不过偷人哋啲羽毛好似唔系咁好喎。唔理咁多，最紧要就系靓，靓到人人都赞我。哎呀！哎呀，咪玩啦，继续背书啊，快啲背啦 ！A B C D E F。
望下我頭飾，望下我身上面嘅帽，多咗幾多？係咪好靚呢？邊度靚唔靚啊？見唔到喎，等我睇清楚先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係咪妖怪？係妖怪啊！救命啊！係妖怪啊！啊，邊度啊？邊度啊？嗰度啊！嚇？嗰度係妖怪。上帝的设计，神造我
我有神的恩赐，深感谢我们是独特设计，祈求上帝让我发挥恩赐。我是可爱小宝宝，我是可爱小宝宝，我欢笑，我爱我的样子。我是可爱小宝宝，我是可爱小宝宝，迷人眼睛是耶稣的恩赐。
佢就摸摸我。我但愿佢听完我嘅分享，佢心中再有一次点燃佢嘅希望。其实神咧对我哋真系好好嘅，无论我哋高矮肥瘦，神都系咁爱我哋。就好似圣经里面有一句说话咁讲：我的肺腑是你做的，我在冇福，你已经福俾我。我要称赞你，因我受造嘅奇妙，你嘅作为奇妙，这是我心知道嘅。而喺呢一个可爱小宝宝呢个首歌嘅时候，呢首歌嘅原作者就系我哋嘅孔爸爸，即系孔雀爸爸嚟。我相信佢写呢首歌曲调嘅时候，佢心里面都好感动。佢亦都有个女儿，好可爱，细细粒粒个都系，但系咧佢一个迷人嘅眼睛。我相信佢就咁样被触动，写咗呢一句说话，就系话咩咧？可爱小宝宝，可爱小宝宝，迷人眼睛系耶稣所赐。但愿我哋带住一个感恩嘅心，同埋咧肯定神系俾我哋每一个人都系独特嘅，去欣赏埋。好宝贝，最后的一幕的结局篇。宝宝，够钟翻学啦，你冲完凉出嚟未呀？哎呀，我哋而家宝宝咧，成个唔同晒，好中意冲凉啊！哇哇，咩事啊？哇，宝宝，宝宝，宝宝唔好有事啊！做咩事啊，宝宝？我好好啊，妈咪。你系宝宝？系啊，头先我去河边冲凉，发现自己啲羽毛出齐晒啦，你睇。我唔系眼花系咪啊？宝宝，你大个仔，终于变成孔雀啦！小孔雀大变身啊！小孔雀大变身啊！咦，宝宝会变成咩样啊？变成咩样啊？佢、我唔好意思出嚟啊！我应承你啦，无论你变成点，我哋都唔会笑你噶。系啊，我哋班姨姨叔叔都好锡你噶。我最多唔做思考工啦。各位观众，你哋话我出唔出嚟好呢？出啦！因为我哋都系天父做噶嘛。哇！你哋睇下嗰度有彩虹啊，彩虹啊，好靓啊，好靓啊！小小花园里，红蔷薇难遇，几多小花都美丽，微风。我是可爱笑宝宝，迷人眼睛。
是耶稣的恩赐。一齐唱啊！爱我的样子，我是可爱笑宝宝，我是可爱笑宝宝，迷人眼睛是耶稣的恩赐。迷人眼睛是耶稣的恩赐。有一次有个朋友问我，我哋成日讲到基督教嘅全人教育究竟系一件咩事呢？我觉得基督教全人嘅教育唔单止教导我哋嘅儿童